2008年本應係衛蘭事業急升嘅年份，但係一次同老細嘅衝突，令到衛蘭被瞬間擺入雪櫃急凍。我嗰陣時細個咧就覺得你咁樣恰我，恰翻嚟啊嗰啲咧。當時因為衛蘭有病在身，喺馬來西亞開 show表現失準，被黎明批評。我就嚟開馬來西亞演唱會，記得我病咗，去噓嘅時候噓得唔好，呢人就鬧我就好唔開心咯。衛蘭一時火起，直線抽擊。我病緊啊，我想翻屋企瞓啊，得唔得啊？一路係好忙 ，keep 住係做緊嘢，冇停過。唔知邊度嚟嘅勇氣，衛蘭竟然咁樣做。我企咗喺度，跟住就咁走咗咯。即係佢仲喺度講緊嘢，我都自己走咗去。結果呢一走就走咗成年。因為黎明打開咗 A Music 嘅雪櫃門，搞到雪藏咗好似1年。衛蘭事後回想，直認自己好幼稚，但代價就係整整1年失去舞台嘅光芒。當其時就覺得好 childish， 即係諗翻起，我覺得唔應該咁做啦。呢一段師徒關係講到尾，衛蘭都好感謝呢一位伯樂。即係多謝呢個，因為你俾咗好多機會我 ，really。Thank you 你唔好講呢啲。有時佢講啲嘢唔好明佢講嘅，其實。但係回想當初，衛蘭一出道嘅時候，黎明就已經不斷咁勸勉佢。第一個忠告就係、其實佢最主要都叫我減肥咯。咁直接啊啲人。連黎明都估唔到，一個咁溫馨嘅忠告，竟然會慢慢演變成為一個欺凌。係因為肥。